幫襯，唔係佢上次就話咧，次次嚟親都唔幫襯佢咁今次啫。你幫襯佢，我又一個。咩啊？佢幫襯佢一個，我一個咯。今日佢話佢唔做啊嘛。哦，佢咩唔做先？唔係好明咁啊。佢做嗰個啦嘛。佢係咪排住隊咁樣啊？咁啊？佢先啦。點啊？哇！呢度係咪如果入房做嗰啲咩上海式啊，嗰啲唔同計法應該即係點啊？入房嗰啲啊？入房做上色20分鐘，幾多啊？600蚊咯，600幾蚊咯。600幾我700蚊嘅嗰啲，咁你上我揀嗰啲定係？你想揀小姐定係揀小姐啊，我肯定唔會㗎啦。你做按腳啊？叫你唔做按腳邊有錢啫？嗯？你唔按腳邊有錢啊？唔按腳，做成日色我都冇錢。唔按腳啊！嗯？唔呢個明你講咩嚟㗎？膠袋啫嘛。膠袋做咩啊？打包咩啊？打咩包嘅啫？呢度邊有得打包㗎？都唔係唔得嘅。按腳啊？幫襯下，你學下先。總之我只係感覺膊頭係最痛嘅，其他地方按唔按你㗎？如果你包埋膊頭啊，咁就唔緊要啊。腳就唔算好痛，呢幾日成日都坐。